喂，未俾 like 請俾，唔係未訂閱請訂閱啊！大哥、大姐、大妹，大佬租過咁多特化俾你睇，有邊啲 YouTuber 會俾你睇啊？同埋又唔收錢嗰度好喎，係咪？你做咩嗰啲成日叫你課金，支持課金，嘥交氣，又睇廣告。喂，屌你老母！呢架的士佬頂撚住做乜撚嘢？的士佬走啦，咁撚咗雞頭。喂，佢撚住影到的士，佢又頂撚住喎。唔死的士佬有撚客咩？人哋喺度救緊火，你喺度閘馬，咪黐撚線㗎你！人救火你又閘馬，屌你都冇！我做差佬一定抄鳩㗎。喂，呢條的士佬走啦！屌你老母！人哋喺度救緊火，你又閘馬，黐撚線㗎你！火警現場啊！屌你老母傷亡先喺度閘馬，真係好撚仆街，整下冚家鏟㗎，係咪先？人哋救火你又閘馬，黐撚線真係！屌你老母係冇人搭車啊，走啦你！屌你老味，人哋喺度救火你又閘馬，阻撚住個交通。鬼唔望人哋兜口兜去撞你老味真係，你黐撚線！哦，原來呢度有搭，哦呢度有搭車，呢度有 call 車添，咁早上車啦，落去 call 車，老母你又早唔早上車？我撚鳩，呢條傻佬又唔撚上車喎，唔得意喎，佢 call 我車原來。